今日我又嚟睇你啦，睇下而家今日點先。今日我又覺得冇咁明顯啦，好彩都係仲喺度長緊，睇下嗰個新發嘅芽點樣先，都幾好。不過呢，仍然都係冇根嘅，希望快啲生根啦。生根呢，我就可以用泥將佢封住啦，咁然後種喺花盆度啦。希望快啲啦！我每一日呢，都將個膠袋掀開10分鐘啦，咁樣就可以唞下氣。希望快啲見到你生根啦！拜拜。